大家好唔滿意，或者係有啲人就認為要保護學生，因為佔中已經係唔另外一樣嘢嚟啦，所以要保護學生嘅時候咧，學生應該走。我覺得呢個講法係有一定道理嘅，因為個轉變太快，大家覺得接受唔到，我明。但我想問大家嚟呢度做乜嘢？如果你話因為要保護學生，所以佔中運動一舉行咗之後，學生應該走，咁大家嚟呢度做咩嘢咧？初頭係嚟保護自己啊？係咪嚟保護自己啊？保護自己唔使嚟啦嘛，係咪？喺屋企咪保護到自己咯。所以各位，我明白各位嘅感受，但係做人唔係一時嘅感受，係你自己心目中認為邊樣嘢係最重要嘅。各位，如果大家認為喺禮拜一嘅罷課係要爭取香港嘅普選冇篩選，係要反對人大決定嘅時候，我覺得今日係唔應該離開嘅。就正如喺琴日，當學民同埋學聯嘅朋友入咗去裏邊嘅時候，係唔會輕易離開嘅，係咪？喂哥，我係得幾日，得100人嘅咋，係咪？咁都係靠大家保護嘅咋。但係我想同大家講，今日我哋離開呢一度，就表示我哋放棄咗我哋過一個禮拜做嘅嘢，係咪？而且亦都係放棄咗有好多人嚟支持我哋嘅期望。我唔知道聽日佢會唔會嚟，我唔知道我哋最後尾有幾多人留喺度，但係我希望大家要明白一樣嘢，如果今日我哋離開，就係認輸，就係認命。我唔會離開，因為我唔想認命，我唔想認輸，我唔想日日返到立法會有40幾個保皇黨嘅仆街話俾我聽，幫你收皮啦，都冇人支持你。我話唔係支持我，只要香港人支持自己，咁我哋就以後唔使睇嗰班友嘅面色，係咪？各位，習近平啊，同我哋講啊，玩我哋啊，佢話隻鞋喎，隻鞋喎要唔係要自己穿自己着先啱喎，阿哥，咁你咪着佢自己隻鞋咯，係咪？點解走落嚟香港用嗰隻腳着我哋嘅鞋？佢哋咪掉走嗰隻爛臭鞋。講係容易啊，你要睇做先得㗎。嗱，老實講，如果大家覺得有更加好嘅抗爭方法，我絕對唔會留大家。但係大家要明白，由禮拜一到而家做咗6日，我唔知大家有冇日日嚟，或者大家有冇喺平時都有諗過呢個問題，各位。今晚我哋走，就即是等於前功盡廢，唔係過去嗰6日盡廢，而係過去嗰6年盡廢，而係過去嗰16年盡廢。1997年到而家係啱啱17年，各位，我希望大家唔好離開，因為只有我哋繼續喺度嘅時候，先有機會令到更多人嚟，係咪？我哋留喺度，唔係因為我哋特別勇敢，係因為有好多人今日可能嚟唔到，我哋堅持落去，就有機會
哥，你聽日再翻嚟仲嚟得到呢度啊？你真係當佢傻嘅係咪？我話點解啊？點解要喺嗰度起咁多閘啫？就係以前我係太容易衝入去嗰個政府總部前嗰個分押啊，嗰個前地啊。如果佢識得起閘，佢聽日會唔會叫晒啲差佬封鎖晒係咪？如果我哋有1萬人，佢就好難移走我哋。我哋2個人想穿過差佬嘅防線，係咪俾佢哋玩到殘？大家都有經驗，所以我希望大家珍惜，我希望大家明白。嗰邊貴過大家，我喺度再跪一次。我星爺，我好少跪人嘅。個原因我覺得今日我唔跪大家都唔得，因為個原因係咩咧？就係、我希望大家以後唔使再跪，可以企起身。我而家就跪大家。如果大家唔想跪，就要好似我咁樣企起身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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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企起身。各位，我知我講呢啲説話。